嗱，各位街坊，今日咧，我哋嚟睇呢個4.0嘅產品啦。呢個戶型咧，我相信一定係鄰里街坊咧關係非常之好先得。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喺呢一戶，隔離呢度咧係另外一戶啊。嗱，再睇下樓上樓下，基本咧全部望得到啊。嗱，呢個4.0同大家所睇嘅4.0係咪一樣嘅產品咧？有啲咩唔同咧？同埋咧，嗱，對住隔離咧。望正呢個鬼城啊！呢度嘅價錢講緊咧2-3千蚊一平啊！嗱，我哋而家咧就又去睇樓啊！嗱，各位街坊，呢個咧100方嘅示範單位啊！呢種戶型正唔正啊？而家講緊咧4.0嘅產品啦，我哋一眼可以睇晒呢個戶型咧，陽台冇得彈啊，人字形嘅呢個咧係阿 Lam 歷史以嚟睇到唯一嘅一個，亦都目前係第一個啊人字形嘅陽台。嗱，各位街坊，歡迎翻嚟到阿 Lam 嘅 channel。咁今日咧就啱好經過呢度啊，咁咧就帶客戶去睇廠房啦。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喺江門嘅共和鎮啊。嗱，各位街坊，江門啊呢度講緊，曾經咧我身後啊呢度呢個項目半山花園係一個徹底切路嘅當年吹噓嘅投資盤，高回報、高收益、低總價。咁當其時呢個半山花園咧，亦都係好多嘅中介啦，都會同一啲香港啦、廣州啦、佛山啦一啲客戶包裝成呢種高收益嘅產品。咁其實呢個盤咧，目前係好複雜嘅。咁本身咧就唔想出呢條片嘅，啱好經過，咁出於好奇啊，咁你都知㗎啦，獵奇嘅心理啊嘛，咁過嚟呢度咧就拍呢條片啦，真係忍唔住。呢個盤咧就極其複雜嘅，有30-40方嘅小戶型，講緊嘅就係我身後呢度小戶型，亦都有咧大少少嘅，亦都係咧宣稱4.0嘅產品啊！咁呢個盤咧講緊咧一期30幾方、40幾方，低總價幾萬蚊嘅產品，亦都有啱先所講嘅4.0嘅產品，講緊咧總價30-40萬就有交易，80幾方、100方、110幾方。戶型亦都非常複雜，咁如果各位街坊想獵奇嘅，亦都係想出於好奇睇下呢一類產品係咩樣嘅，咁陣間咧阿 Lam 就會上到上邊啦，同大家咧去一探究竟啊！咁呢條片咧，我將會將呢一啲咁嘅戶型咧，逐個咧拍俾大家睇。呢一啲宣稱為灣區4.0喺而家呢個地方，講緊咧江門呢個地方，到底係咩人買，同埋咧佢嘅產品係點嘅？咁江門呢個地方咧，早期咧亦都係稱之為大灣區叫做中歐產業園啦。講緊咧係好多嘅一啲廠企咧都會進駐嘅。咁啱先阿 Lam 亦都係行咗一輪噶啦，亦都同裏邊嘅售樓部嘅小姐姐講，包括而家嘅4.0產品總價咧先係30-40萬就有交易，單價講緊4000幾蚊，帶埋裝修，同埋咧送部分家具。咁事不宜遲，跟住我鏡頭咧一探究竟。嗱，各位街坊。咁而家阿 Lam 咧就嚟到咗呢個70方嘅單位，咁大家一眼笠晒啦。咁其實我睇到呢啲單位咧，我有啲想笑啊。但係呢度咧價錢真係好平，3蚊半，35000一套70幾萬，大佬。雖然睇佢凹凹凸凸但係咧發展商咧到時候咧都會叫做幫你執嘅，試下灰啦，整下牆啦，鋪埋地板啦，都 OK 嘅。咁呢個戶型咧就2房嚟嘅，70幾方。我哋睇下先，呢邊咧就一間房，呢間房都 OK 嘅，都幾大嘅咁其實啱先阿 Lam 上嚟咧，喺上面望落嚟咧，佢呢度入住率咧就唔高，但係都係叫有人住。呢度係其中一個房，呢個房咧，我相信咧已經係呢一戶嘅主人房啦。出嚟咧，廳出露台望出去咧仲可以睇到外圍嘅，咪出嚟睇下呢一邊。咁其實呢度咧就係。呢個位置咧，不得不說呢個咧就係叫做客廳加廚房加生活陽台加晾衫位，望出去都 OK 嘅。咁其實呢個來源佢都係叫做有人入住啦，大家可以睇到都有啲設施嘅。咁裏邊咧亦都係部分咧係空置啦，嗰邊都有人住嘅，同埋咧園林裏邊咧都係叫做有啲人氣咁嗰邊望到嘅高層咧就係我哋陣間咧要去睇嘅4.0。各位街坊，3蚊半，我相信
大灣區最平嘅樓，唔單單喺惠州，唔單單喺恒大、夢幻城，喺呢度咧依然都有。雖然而家係 up 得啊，咁但係咧嗱拍到呢度咧，我都係有啲想笑啊。咁呢啲咧，我哋就費事睇啦。咁我哋上去睇4.0嘅產品，我相信我睇完呢個咧，我覺得後邊嘅4.0，我覺得咧99%絕對都係伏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阿 Lam 啱先已經係行咗一窟噶啦。咁跟住我鏡頭啊，我哋再去睇下佢4.0嘅產品到底係點樣嘅。我哋陣間見。嗱，咁而家咧我就上到咗呢度6樓嘅示範單位啊。咁而家呢個祝福里咧講緊呢一棟咧就2梯2戶嘅，咁就板樓嘅設計啦。咁呢一個我身後呢一隻咧就係114方嘅示範單位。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門口出嚟嘅呢個自家嘅一個叫做電梯廳嘅位置咧，亦都屬於自家嘅呢一戶使用嘅。但係俾我感覺咧，就完全係冇4.0嘅 feel 啊！咁呢個 feel 咧同普通住宅係冇乜區別嘅。咁我哋先睇翻佢嘅格局先。嗱，咁我哋入嚟之前咧，可以睇到而家係有2個門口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贈送嘅露台啦。呢一個咧就係正入戶嘅呢套單位嘅門口啦。咁我哋先嚟睇下呢個露台先。咁嗱，入到嚟呢個露台咧就係宣稱為贈送嚇。呢個亦都係4.0嘅標配單位。咁我覺得咧呢個空間咧講緊隔離咧就係旁邊嗰戶啦。咁同而家目前買緊嘅一啲4.0咧，大概佢嘅一個形象咧係相似嘅。咁睇翻呢個 feel 先，其實呢個 feel 係 OK 嘅。但係咧，我啱先已經係行咗一窟噶啦，其他嗰啲戶型我覺得真係麻麻地。嗱，呢個 feel 咧一眼望去就係全部係綠化啦，咁睇起身就 OK 嘅。但係亦都印證咗一樣嘢，呢度真係好偏啊！講緊咧乜都冇嘅，樓下咧仲係一條主幹道呢條咧就係國道嚟嘅，雙向4車道嘅。咁啱先我哋過嚟嘅時候咧，外邊全部都係啲大車啊。咁而家咧就可以睇到聲音係好嘈嘅。咁遠處大家睇到啦，嗰邊咧全部係一啲工廠啊。咁我喺度諗啦，呢啲地方到底係咩人買咧？咁呢個咧我講緊嘅咧，周邊基本都係啲村民啦。咁而家呢度講緊嘅價錢咧，總價40幾萬單價咧5000蚊唔到4000幾嘅價錢啦。咁我哋再入去睇下翻裏邊嘅情況先。咁入到嚟可以睇到咧，就南北對流嘅。咁個廳咧就還算 OK。咁我哋睇翻呢邊嘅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咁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呢個餐廳位啦。咁餐廳位咧，我想笑號稱咧就110幾方嘅4.0啊。咁唔知各位街坊喺中山啦，或者喺珠海睇咗咁多嘅4.0，再睇下呢個4.0有啲咩唔同。嗱，呢度咧講緊咧就擺咗圓台呢邊咧就廚房。咁呢個廚房咧亦都係做咗 open teacher 嘅廚房啦。但係咧交標嘅時候咧，呢度係會有個玻璃嘅趟門。咁我想講嘅就係呢個趟門如果有咗之後，呢個趟門呢度咧要擺圓台咧係冇辦法擺嘅。同埋咧後邊可以睇到呢個廚房係好 mini 嘅。咁110幾方，大家可以睇到包括而家嘅香山仲又好包括而家好多嘅4.0產品又好，中山又好，珠海都好。我覺得咧呢個產品咧真係只抽到個殼抽唔到個內籠啦。咁再睇翻佢餐廳嘅呢一邊，嗱，而家講緊呢個位置咧係冇辦法去再做呢個餐邊櫃嘅。如果做咗餐邊櫃咧，呢度咧係擺唔到圓台，同埋咧佢擺普通嘅4人台咧都叫做係好窄個空間上邊咧，我覺得係好有限啦。咁嚟到呢邊咧本身係一個生活陽台，而家就暫時係封咗。咁呢度係擺雪櫃位啦但係咧冰箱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冰箱位係冇嘅？咁喺成個戶型上邊咧，如果你冰箱做喺呢一度雪櫃做喺呢一度，咁咧就好唔方便同埋
呢邊都冇預留有任何冰箱位啊、雪櫃位嘅空間啦嚇。咁呢度如果係做 open teacher，有啲人咧會中意做一啲中島式嘅呢個中西廚結合啦，呢度係冇辦法做得到嘅。咁我覺得呢個宣稱110幾方嘅嘅戶型，我覺得真係好麻麻啦。咁嚟到呢邊咧就客廳，客廳都還算 OK。呢度咧主陽台，佢嘅景觀咧依然係啱先所講嘅呢個外邊嘅景觀啦。咁遠景就還算 OK 嚇，但係嗰邊大家可以睇到都係啲工廠嚇。咁呢度出嚟咧就係啱先嘅嗰個露台啊。咁其實呢個露台咧就冇乜隱私性嘅。咁啱先阿 Lam 亦都冇重點去講嗱，大家可以睇到對面咧係完全可以望得到嘅，同埋咧嗱，我哋出翻嚟攝影師可以跟住我鏡頭大家可以望一望嗱，上面係可以望晒呢度嘅。咁我想講呢個露台嘅用途係咩咧？假如人多嘅時候喺呢度你話想開 party 食飯聚餐上面全部睇得晒噶啦。講緊咧就樓上樓下咧可以打招呼傾偈都冇問題啊。咁當然係你要樓上嘅鄰居係關係要好友好先得啊。咁如果唔係咧，我覺得呢種戶型我頂唔順咯。咁我哋再睇翻佢房間啊。咁其實咧阿 Lam 咧係啲人發現呢個盤咧，亦都係啱好經過嚇。咁今日咧就同一個客戶咧就嚟呢邊啦，叫做考察下啲工廠廠房啦。咁就啱好經過，咁睇到樓上話廣告牌咁大隻字喺度，話呢度講緊4000幾蚊買4.0啊！嗱，我相信呢個咧出於好奇啦，上到嚟一睇，我覺得跌晒我眼鏡啊！我相信呢個盤絕對係成個廣東省最平嘅4.0產品，亦都係咧台灣區絕無僅有嘅咁樣嘅一個盤。各位街坊，我哋睇翻佢啲房間係咩樣嘅。嗱，嚟到房間咧，咁啱先阿 Lam 已經係睇咗一輪噶啦，啲房真係好細，同埋咧，我覺得咧110幾方做呢啲咁嘅盤咧，做呢啲咁嘅空間出嚟咧，我覺得同垃圾係冇乜區別嘅。呢啲房講緊咧，嗱，而家呢埲牆咧為咗展示發展商為咗展示，將呢埲牆係打咗嘅，打咗之後呢度擺咗床之後冇任何嘅空間可以擺其他嘢啦。咁你如果係話做衣櫃咧，係完全冇空間嘅，因為呢度係牆，而家咧嗱呢個床嘅位置咧已經係拍埋邊噶啦。呢度咧只可以講係簡單咁做個書房就還算 OK， 但係做臥室住人咧，我覺得係好局促嘅。咁咪再睇翻另外嘅啲空間，嗱呢度咧就洗手間嘅位置。咁我覺得呢個洗手間，喂而家講緊4.0喎，4房呢個公區真係好麻麻啦，裏邊比較窄，同埋咧佢做咗乾濕分離，同埋俾我感覺個 feel 咧同普通嘅產品咧係無異嘅。咁呢個宣稱為4.0就抽到個殼啫，裏邊嘅一啲靈魂咧，我覺得咧真係一啲都冇。嗱呢個空間咧就做個客房，就叫做簡單。如果係擺1.5床就還算勉勉強強。咁如果係闊啲咧，就只可以擺1.2床。咁三面單邊咧就只有1.2床嘅啫，1.5床冇辦法做三面單邊。同埋咧佢空間咧擺衣櫃咧都係相對係比較窄嘅。咁嚟再睇下另外一個房，嗱呢個房咧就還算 OK 嗱，但係咧依然而家三面落地係冇空間做衣櫃。如果拍邊咧叫做仲有少少空間咁呢個房度還算 OK。咁我哋再睇嚟主人房，主人房話呢個洗手間我覺得浪費咗呢個洗手間如果係擺公區就還 OK。咁而家嘅情況咧就係各位街坊，你冇實地過嚟睇下，你實地過嚟一望咧，你就大概感覺到佢嘅設計咧，到底係咩人先會設計咁樣嘅洗手間？主人房嘅洗手間咧，比啱先嗰個公區嘅洗手間咧大接近1/4咁呢個咧就叫做稍微正常啲，但係換作喺而家我哋好多喺珠海中山睇嘅4.0嘅洗手間係差唔多嘅，但係呢個空間我叫做係喺呢個戶型上面咧，我覺得係好浪費啦。嚟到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就正正常常就冇乜大嘅講啦。咁佢嘅景咧都係望翻啱先呢個陽台嘅景嘅，就望出邊嘅個 feel 還 OK 但係咧呢度呢邊係做咗磨砂嘅。咁各位街坊，咁陣間咧我亦都可以叫做係喺稍微大少少嘅呢個
戶型咧，再俾大家睇下佢嘅一個旁邊嘅情況啦。嗱，大家可以睇到啊。咁陣間咧，阿 Lam 咧亦都會去到呢個稍微大少少嘅積數裏邊咧，會同大家講到呢個盤咧就係一個垃圾盤。咁旁邊咧就係呢個早期叫做半山花園嘅1期。咁呢度咧就屬於2期。咁亦都係通過拍賣嘅方式咧，將呢個地塊咧係攞咗落嚟嘅。咁旁邊呢個盤咧，亦都係有一段古仔嘅。咁到底係咩古仔咧？咁陣間咧，我會喺另外一個板房咧，會同大家去拆解下呢個當年宣稱呃咗無數廣佛嘅香港嘅街坊，亦都係一車一車咁大巴將啲客戶拉到嚟呢度所謂投資啦、高性價比、高回報、高收益嘅項目，佢嘅前身係點嘅？我哋陣間見。嗱，話咁快咧，我哋而家嚟到咗2號樓嘅88方嘅示範單位啊。咁先講下呢一棟先。呢一棟咧就係2梯4伙嘅，各位街坊，2梯4伙嘅4.0，你睇過未啊？嗱，呢個咧係目前我睇到嘅第一個啊。將嚟咧喺中山啦，有個叫建發雲山景嘅項目咧，同樣都係呢一種2梯4戶。我哋先拆解下呢一個2梯4戶嘅88方宣稱4.0嘅產品，睇佢內容係點嘅。咁首先咧，門口咧眼鏡房，咁無疑呢個咧同我哋傳統睇到嘅傳統住宅係冇區別嘅。我哋又去裏邊睇先，一入嚟咧，俾我感覺88方個廳咧係 OK 嘅，實話實說啊。咁我右手邊咧呢度係廚房位，各位街坊有冇留意到？呢度咧係冇冰箱嘅位置嘅。嗱，我諗發展商咧就係為咗專門去顯示呢個戶型嘅呢個客廳，而將呢個廚房咧做咗呢種我哋講嘅偽 open teacher。咁咧呢度咧係一個趟門，咁我相信佢原始格局咧呢度咧係會有埲牆嘅，呢度肯定係一個本身嘅廚房位，因為講緊咧如果發展商佢唔去咁樣去做剝咗呢個牆去做咗一個咁嘅趟門嚟講咧，嗱呢邊餐廳咧就已經冇空間啦。其實一入嚟嘅時候咧，阿 Lam 其實嘅注意力咧都喺客廳嗰度，係睇唔到餐廳位嘅。咁而家睇翻個餐廳位，而家咧係擺過一個埋邊嘅講緊4人台食飯拉出嚟啦。咁如果係真實入住咗之後，如果擺完台係冇辦法擺嘅，如果食飯嘅時候咧，張台移咗出嚟咧，其實呢度入嚟咧都唔好入嘅，咁個空間咧就大致係咁。其實客廳呢邊係冇問題嘅。嗱呢度出嚟咧就係一個陽台，咁啊正正常常嘅陽台啦。咁我哋嚟翻呢邊啱先我所講嘅嗱呢度咧佢係預留有一個贈送嘅號稱贈送嘅一個露台啦。咁啱先我所講嘅呢埲牆，我相信就係呢個位置啦。延伸出嚟咁嘅房，但係咧如果呢埲牆如果有嘅情況下咧，一入門嘅感覺咧，入門口就對住幅牆，咁所以整體嘅視覺咧係唔得嘅。咁我哋再入嚟睇呢個空間，呢個咧就係贈送嘅所謂4.0 88方嘅露台啊。咁我覺得呢個空間咧，首先佢唔大啦，我覺得同傳統嘅一啲常規嘅生活陽台無異冇乜區別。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空間講就講係4.0，我覺得冇乜私密性可言啊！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空間樓上樓下基本係睇得晒嘅，同埋咧呢個樓距係好窄咯。咁無形中就可以講呢個房即係呢個露台，我覺得冇乜用途咯。同埋上面咧就係人哋嘅，所以講呢個空間我覺得即係用途上面係冇乜作用啊。所以講呢個完全咧咁抽概念啦，抽個殼啦。咁真正用到咧，我覺得真係麻麻地嘅。呢個88方咧，講緊總價咧30幾萬、40萬唔使，有走，仲帶埋裝修，仲送埋全屋家具仲有空調。我想單價咧講緊係4000幾啊。咁各位街坊，你諗下，咁裝修帶埋裝修，講緊咧國內裝修普遍咧千零蚊。但係呢啲裝修咧，我覺得好麻麻。咁國內嘅裝修咧有平有貴，各位街坊有幾百蚊嘅，有幾千蚊嘅，呢啲咧自己去評判啦。咁我睇翻佢嘅房間先，咪入到嚟
洗手間啦，都係正常洗手間啊。咁呢個咧就比啱先110幾方嘅稍微好啲啊。咁我想講嘅係88方嘅洗手間比100方嘅洗手間仲要大啊。咁呢個房間亦都中規中矩，冇乜講頭啊，差唔多啊，都係常規嘅。咁嚟到呢間房，咁都係常規嘅房，但係擺大床係擺唔到嘅。咁如果係正常嘅擺米5床，係冇空間做衣櫃啦，我相信啊。咁我哋再睇翻呢個主人房嘅呢個位置，主人房就還算 OK 嘅，咁佢係做咗實話實說啊，做咗 L 型嘅咁嘅落地飄窗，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嘅景咧，就望遠處嘅山景同埋一啲村屋嘅咁咧就還算係可以咧，即係成個房間啊，即係呢個88方嚟講咧，咁當然總價係平啊，講緊咧就30-40萬嘅貨。咁目前亦都係叫做台灣區又好廣東省又好最平嘅4.0產品，我相信已經係啦。咁我哋旁邊咧仲有一個稍微大少少嘅100方嘅單位，我哋嚟睇下。咁咧大家可以睇到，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公區嘅位置。咁公區咧就無疑啦，就係常規嘅住宅嘅公區。咁門口入嚟咧，首先佢呢個門口係有啲唔方正嘅。咁入到呢個通道，呢度有個係櫃位。但係呢個係櫃咧，各位街坊，呢個係櫃咧，我覺得係已經係縮減版噶啦斜擺咧仲叫係還過得去，但係好似阿 Lam 嘅呢啲腳馬嘅擺唔到啊！呢啲完全係呃人嘅。咁再入嚟睇呢個戶型咧就南北對流嘅，咁風係好正嘅咁就都算係 OK 客廳餐廳都還算可以。咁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呢邊嗱。呢個發展商，我諗咧佢嘅設計咧係好有問題啊！每一個單位都冇空間咧去預留俾呢個雪櫃位擺唔到嘅，同埋咧佢嘅操作間，我覺得叫做真係好麻麻啦。咁咧雪櫃咧永遠都係要喺出邊咧揾個地方去擺嘅。咁先睇翻佢嘅餐廳位，咁嗱呢個餐廳咧擺咧就擺到圓台。但係咧，我相信如果係正常入住咗之後咧，呢圓台係擺唔到嘅，因為咧呢邊如果做餐邊櫃嘅情況下，呢度嘅空間咧就好窄啦。同埋咧，啱先所講到個雪櫃擺喺邊咧，無非就擺嚟呢度嘅啫。擺咗雪櫃之後，呢度咧已經係好窄啦。咁我哋再出嚟，呢度係有個生活陽台嘅。咁各位街坊，大家可以睇到我身後呢度咧就係啱先所講嘅佢嘅一期咧呢個叫做盤山花園。咁當其時呢個盤山花園咧，亦都係打住咧叫做總價低啦，投資高啦，同埋咧叫做好出租咁嘅噱頭咧，當其時吸引咗唔少嘅一啲廣州啦、深圳啦、佛山啦甚至一啲香港嘅大巴車嘅客，就一車一車咧往呢邊拉嘅。咁大家可以睇到佢而家咧首先佢係小高層，目前咧冇乜單位入住嘅，大家可以睇到。根本就係鬼城，呢啲咧同我哋早期出嘅一啲夢幻城啦，同埋惠州嘅嗰啲咁嘅超遠嘅嗰啲遠郊文旅盤，無疑冇乜區別嘅。咁其實講到呢個位置咧，江門鶴山嘅共和鎮，咁共和鎮係咩咧？而家咧佢包裝成咧叫做中歐產業園啦。咁其實當其時咧呢度咧就係畫大餅嘅。咁當其時亦都係喺叫做16年、17年嘅時候啦，呢度咧就出咗一啲政策啦，亦都係叫做政府啦招商引資，係吸引咗好多嚟自其他地方嘅一啲廠房啦，會落住呢度啦，咁就號稱咧就叫做主打工業大城咁就承接咧成個江門地區，甚至五邑地區甚至咧講係粵西嘅一啲工廠咧會落集喺呢度，但係咧實際上咧真正遷到嚟呢度嘅廠房咧，基本好多咧就講緊係佛山周邊啦，例如九江啦、南海啦，同埋咧叫做江門本地鎮區嘅一啲工廠咧就往呢邊。但係喺疫情後即係講緊係19年前後啦，咁呢邊咧亦都係叫做整體嘅經濟環境咧已經係收縮啦。咁包括好多嘅工廠啦，已經都係面臨叫做結業啦。咁亦都係咧呢個政府咧喺呢個時候已經係冇錢啦，咁大家可想而知喺呢度講緊咧江門市共和鎮咁呢度咧
就一個鎮區嚟嘅。咁亦都係當時由政府牽頭啦，但係由於政府冇錢冇辦法，咁亦都係出咗好多啲政策咧去收緊嘅。咁例如話稅收啦、環保啦同埋一啲產業嘅遷移啦，導致好多嘅一啲工廠咧就陸陸續續咁，亦都係搬嚟咗呢度。所以咧最後咧就剩翻咗呢啲斬咗當年無數投資客一頸血嘅呢啲空城嘅單位，同埋咧呢啲真真正正嘅工業垃圾講緊就係呢啲啦。呢度咧講緊咧總價10幾萬一套嘅呢啲所謂嘅單間又好住宅又好，10幾萬可以買到叫做3房咁嘅單位，同埋咧啲單間咧幾萬蚊㗎咋。所以講呢一個呢一個社區呢一個屋苑4.0擺咗喺呢度，我相信如果呢個咁嘅盤，如果佢唔用4.0去包裝嘅話，根本咧買唔喐，同埋咧呢啲地方咧本身咧就係工業垃圾啊。我哋再睇翻佢其他嘅位置先啦，咁睇翻佢嘅房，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嘅房間咧就還算 OK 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正常嘅房間啊。咁呢度咧係可以擺三邊落地啦，同埋做衣櫃係 OK 嘅。咁包括佢嘅洗手間都可以嘅。咁呢個積數咧講緊係100方啊。嗱，呢啲房真係我覺得好窄啊。佢嘅空間咧就唔知攞嚟做乜嘢。咁我諗咧就只可以做個書房嘅啫。但係當然啦，呢個面積咧就係100方嘅。咁佢都有叫做係4房。咁我哋再睇翻佢其他嘅房間。咁我哋嚟到呢間房呢個房咧，我相信開發商咧就已經係裝嘢不裝啦。呢張床咧講緊咧1.4米到嘅啫，號稱1.5米床1.4米到。同埋咧，大家有冇發覺呢間企嘅呢個位置咧，已經係冇乜空間噶啦。咁呢邊係冇空間去做衣櫃嘅。大家可以睇到呢間房咧，講緊攤開咧空間咧係好有限嘅，同埋咧佢做唔到衣櫃。大家可以留意到啦，鏡頭亦都可以拉過嚟，冇床頭嘅，即係俾一啲所謂嘅臨時嘅一啲叫做賓館同埋一啲村屋模擬咁我覺得呢個房真係好奇怪啊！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主人房，咁呢個主人房咧就叫做還算 OK 咁呢個空間就還算 OK 咁鏡頭亦都可以嚟睇一睇。咁其實我覺得咧，呢個戶型咧反而就只有呢個主人房就稍微叫好啲嘅，但係咧佢私密性依然好差。大家可以睇到鏡頭見得到嘅，旁邊呢啲咧可以全部望得到你嘅主人房，同埋對面佢嘅樓距咧真係好窄，同埋咧隔離呢度哇三尖八角，全部都係啲屋體主體嘅一啲角位嚟接到呢度嘅所以我覺得即係個戶型嚟講咧，我覺得呢一套單位佢無非咧就叫做空間叫做仲係叫做有，但係咧實質上咧佢嘅一個外圍因素啦，同埋佢呢個設計嘅一啲因素咧，我覺得真係好麻麻地嘅同埋咧我哋而家係嚟到陽台嘅位置，哇！呢個陽台我覺得呢個陽台，首先我哋先睇下佢嘅景先。對面咧私密性就完全冇，同埋咧隔離呢度咧就係人哋嘅陽台咁大家可以睇到樓上樓下咧已經係睇晒啦。即係我哋講緊好多而家中山嘅、珠海嘅4.0，雖然我係私密性上面咧尚有欠缺咁基本就係叫做樓上樓下錯層之間可能會睇到，但係咧呢度我哋講緊哇叫做乜都睇晒啦。同埋咧大家可以嚟到呢度睇，哇！呢個陽台送嘅面積雖然話係送嘅，但係呢個露台我覺得我第一次睇到咧人字形嘅陽台即係佢嘅形狀咧就係一個人字形咁樣嘅形狀嘅陽台，我第一次見。即係唔好話4.0啦，即係目前嚟講常規嘅住宅都唔會做到咁。再睇翻樓上，哇！真係冇任何私密性可言。同埋咧大家可以睇到對面呢度而家未拆排山嘅，我相信呢個所謂嘅4.0，如果呢個排山拆咗之後，呢度一眼望去全部都係三尖八角嘅陽台。我覺得各位街坊，即係雖然話啦，呢度嘅價錢講緊30-40萬就有交易，但係我覺得咧
呢啲屋真係工業垃圾，工業垃圾不知為過啊！即係呢個詞，我覺得形容都係好貼切嘅。買呢啲咁嘅屋，我相信咧好多嘅街坊啊，無論喺中山又好、珠海又好，呢啲咁嘅產品喺未來呢個市場咧4.0嘅住宅咧，亦都係會越嚟越多。咁亦都係叫做咧產生嘅呢一種咁嘅現象咧，亦都係越嚟越多。咩現象咧？就係好多人咧會追求呢種所謂嘅贈送空間啊！但係各位街坊，一個雖然話4.0，但係裏邊好多嘅空間、好多嘅面積、好多嘅位咧係用唔到嘅，同埋整體嘅感覺咧，我覺得即係打面4.0啊！咁未來我相信市場上邊亦都會延伸出好多呢一種咁嘅類型啊，披住羊皮的狼啊！我覺得而真係會越嚟越多呢一種類型嘅產品。目前咧成個中山即係包括而家所講嘅遠洋天鑄啦、欣洋宇順啦、同埋香山頌啦呢一類嘅產品，我覺得目前嚟講咧算係好 OK 嘅啦。咁但係咧啱先講嘅新出嘅呢個劍法雲山景，咁無疑同呢種產品係差唔多嘅。如果唔信嘅話，亦都可以自行去到現場去了解一下。咁未來咧，我相信中山、珠海會陸陸續續推出呢一類型嘅產品，因為喺而家呢個市場3.0傳統住宅咧已經係有少少乏力啦。但係咁中山咧，亦都係喺早一排咧係出咗份文嘅。咁呢份文咧，我亦都會鋪上嚟俾大家睇。咁裏邊亦都會提到規範翻4.0嘅產品要有點樣嘅標準啦，同埋點樣嘅標配先可以叫做報建啦。咁我相信好多個街坊呢一種嘅產品真係咧講白啲嘅，俾我都唔要，係嘛？咁呢條片咧，亦都係叫做順路過嚟拍啦。咁我相信啦，呢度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案例啦。咁如果各位街坊咧，亦都中意呢一類型嘅片嘅，咁未來咧阿 Lam 咧亦都會出多一啲呢啲咁嘅案例俾大家去睇下。咁大家咧亦都可以了解到咁喺大灣區又好，中山又好，珠海又好，其實呢一種嘅產品咧，我覺得比比皆是嘅。呢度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咧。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叫做貪平得個貧最終嘅一個說法啦。咁各位街坊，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